長東村320尺入伙啦，隔兩房，睇翻個現場先。咁啊咧，我哋呢度就係門口位啦。門口位呢邊咧就做翻佢獅子鞋櫃一樣啦，呢邊都係做翻個坐凳。上下咧我哋都會做翻個側板沿弧嘅。咁呢邊就擺鞋啦、櫃桶啦，呢邊多啲儲物空間。咁呢邊又可以 show 啲嘢喺度嘅。好，咁呢邊就食飯位啦，梳化。咁呢度咧就一個電視機位噶啦。呢邊電視機櫃上面擺嘢，呢邊都有嘅。玻璃色櫃可以擺嘢，裏邊有一個燈帶去滲光嘅。好，我哋呢邊咧就數兩間房，首先就去到呢邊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我哋呢邊都係用翻個隔山條嘅。好，入到嚟呢邊咧，我哋咧就要睇翻個電牆啦。我哋呢邊就做個地台嘅，呢邊有個梯級，咁呢邊有個 L 型嘅書台嘅，係啦。咁書台連身呢度咧就有一個倒頂嘅衣櫃，咁呢邊衣櫃咧就有分掛衫嘅，下邊有櫃面嘅。咁呢邊就係一個主人房，喺呢邊打電腦都 OK 嘅，夠細大呢台。好，咁我哋呢邊咧係用櫃間房，櫃呢邊咧我哋有個位置向出邊開嘅，可以做一個玻璃色櫃，裏邊都係加啲燈係擺啲飾物都好靚。下邊咧就做翻個儲物空間。咁呢間房咧我哋就用翻嘅磨砂玻璃嘅筒，係啦，玻璃筒。咁啊上邊都做翻個玻璃嘅門口。咁我哋呢邊客人都會撐翻啲窗簾遮翻嘅。睇翻呢度廳房，我哋呢邊咧就做一個4尺半嘅床啦。咁啊床頭呢邊都會有個床頭櫃嚟嘅。咁啊床尾呢邊咧，我哋就一立咁樣一個倒頂嘅衣櫃，上面嗰邊就係一個冷氣嘅位置。好，咁而家咧就去翻廚房。廚房呢度咧，我哋都係放雪櫃啦，天花頂都係做翻個儲物空間吊櫃嘅。咁嚟到呢個廚房咧，咁我哋L 型嘅櫥櫃，咁我都煮飯位呢邊咧，我哋都會做翻個高低級，因為洗衣機位呢邊比較少高位，咁啊方便煮飯喺呢度咧就做個低一級嘅 L 呢邊洗手盆，咁啊上邊咧都做翻個吊櫃，吊櫃咧我哋都係用翻嘅高光板，天花頂咧都係用翻嘅鋁頭板天花，咁我哋中空位置一樣啦，都鋪翻個珐琅板，咁啊就會易打理啲。好，咁嚟到呢度咧就一個廁所啦。廁所呢邊我哋都係用呢啲灰色框嘅 PD 門。咁呢邊咧有個擋門嘅，係啦，順行一轉翻個洗手盆位嘅，攞咗洗手盆呢度轉翻嚟呢度。咁一樣我哋呢邊就做翻個鏡櫃開放格儲物空間，下邊都做翻啲儲物，做翻個沿位呢邊經狀。咁呢邊我哋會到用翻個醒石包喉，下邊一樣啦，都係用翻個醒石包。咁呢邊咧就係乾濕分離，咁啊乾濕分離咧，我哋做翻個浴瓶咧就係圓弧式嘅，係啦，咁樣打開係咪圓弧式？咁啊，咁樣呢個位置咧到沖涼都係好闊落嘅。好，咁啊去翻地磚啦，工程呢邊咧就鋪地磚咧就做翻嘅600x600嘅個石紋鋪磚，牆身一樣啦，我哋都係做翻嘅耳膠漆。咁啊整體嚟講咧，呢個單位都係選一個比較柔和色顏色去襯翻呢個單位嘅設計。大家中唔中意呢個設計咧？中意咧都係偏我哋幫你手啦。OK。